歡迎大家收睇商業電台。今集咧係2024年嘅12月底啦。首先咧要多謝大家支持呢個新節目啦。咁今集咧我哋除咗會繼續追蹤一啲新嘅工具資訊啊，同埋啲小型開箱之外咧，亦都會為2024年做一個小回顧。好啦，我哋今日咧第一個環節係 Milwaukee 嘅。首先咧就回應翻上一集觀眾嘅問題先。我哋今日咧就特別邀請到 Milwaukee 香港嘅產品經理阿 Ken 特登嚟解答大家嘅問題嘅。大家好。好啦 ，Ken 第一條問題啦，就係咧有觀眾留言啊，就講到希望咧官方可以出翻第一代嘅電批，有呢個收螺絲嘅功能，因為呢位客人咧就經常都慢收螺絲同埋開牙，佢就話咧覺得第二代同第三代咧就冇咗呢個功能。咁首先都多謝呢位師兄啦，一直都有支持我哋嘅 Milwaukee 嘅工具啦。咁由第一代嘅電批已經開始用起啦。咁其實我哋每一代嘅無論係 feel 啊或者唔係 feel 嘅無冷刷嘅產品咧，其實都個電批咧都會有呢一個嘅收螺絲嘅功能嘅。咁你見到佢只要喺波箱上面嘅話咧，只要扭去數目字嘅位置嘅話咧，其實已經可以做到一個收螺絲嘅效果㗎啦。咁就唔會驚即係打塌個螺絲啊或者打滑嘅螺絲咁樣咯，係啦。好啦，咁啊 Ken 咁咧就有觀眾咧就問到咧，關於我哋上次介紹呢支 M12嘅電波啦，3分或者4分嘅版本咧，我哋就話窄位咧就可以用呢個按壓式嘅模式咧去調校個扭力檔次啦，同埋模式嘅。咁但係咧就有觀眾擔心咧，成日咁樣撳呢個板機咧就好易壞啦。咁啊建議翻，不如喺翻後邊啊或者下邊去做翻嗰個調校。咁官方今次點解有咁嘅設計，又有冇咁嘅擔心咧？咁其實我哋設計呢個新嘅呢個扳手之前咧，其實都收集咗好多用家可能喺上一代嘅意見啦。咁就收到咗啲意見，就係話可能有陣時用呢啲扳手嘅話比較窄，個空間比較窄啊，佢未必有第二隻手去隨時可以調節呢一個嘅檔次咁樣嘅。咁所以就希望可以喺單手嘅情況之下都可以轉到一個扭力或者係模式咁樣啦。咁至於呢個用家嘅話，如果佢擔心嗰個扭力，其實呢個就唔可以保證翻，因為其實我哋所有嘅零件部件嘅話，無論係咩設計都好，其實佢都會經過咗長時間嘅一個測試，確保佢嗰個壽命係可以達到呢一個工業級嘅呢個要求嘅。好啦，咁咧就關於到一啲客服上嘅問題啦。咁咧就喺你哋嘅元朗鋪頭啦，買過一支 M18 嘅 AFIW212。咁咧不過咧佢就感覺落去咧試落去嗰個扭力咧磅數就似乎唔夠。咁但係咧就好似門市同事冇幫佢反映到個案啦。咁啊後續我哋有啲咩可以幫到呢位觀眾咧？都多謝呢位用家使用我哋嘅工具先啦。咁但係因為詳細資料我哋而家手頭上都冇咁多嘅，咁我希望可以留翻個資料俾可能大丈夫啦。咁我哋之後會派翻同事去聯絡翻，再同佢做翻個測試，或者係了解翻詳細嘅情況咁樣嘅。咁呢度可以喺客服嗰度揾翻我哋啦，咁又或者揾翻 Milwaukee 個官方客服，咁啊攞翻啲單咧，應該都可以幫佢 follow 翻嗰單 case 嘅。咁啊，呢啲後續嘅方案咧就一定會有專人去處理嘅。好啦，咁啊第四題啦，就關於到咧有觀眾咧問到咧，就係你哋嘅扳手咧4分頭咧就冇窿啊，即係嗰個膊頭嗰個位冇窿啊，就好易甩。咁啊，到底點解設計會特登冇窿嘅咧？係啦。咁其實如果用家有留意開，其實我哋個別嘅型號咧都會即係嗰啲扳手咧都會有呢個穿孔嘅設計嘅。咁啊，但係就視乎型號啦。咁點解今次冇做到嘅話咧？其實因為我哋考慮到啦，咁呢支扳手都比以往嘅力量再嚟得再勁啲啦。咁呢一支新嘅4分扳手咧，因為力量係好大嘅，咁啊去到700幾嘅扭力啦。咁穿孔嘅設計咧就會有機會令到啦呢個轉頭嘅壽命會縮短啦，所以今次嘅設計上面咧就冇考慮到呢一個嘅方案嘅。不過師兄都唔使擔心嘅，你只要細心睇下嘅話咧，其實佢前面會有一個阻力環嘅，只要用翻合適嘅套筒嘅話咧，都可以做到呢個卡住嘅效果啦，減低翻套筒飛脱嘅機會。好啦，咁啊最後一題啦 Ken，咁啊有觀眾咧都知道你哋嘅扳手咧好犀利嘅，佢想知道咧到底你哋 Milwaukee 啊最大扭力嘅機款到底係啲乜嘢咧？咁如果要講到我哋最犀利嘅一個扳手嘅話咧，應該要講到我哋1寸嘅型號啦。咁有包括有M18 嘅 ONE FHIW1，同或者係 ONE FHIW1D 或者 S 嘅型號啦。咁呢3款都係一個1寸嘅型號啦。咁啊有 D 型嘅手柄啦，或者係長型嘅設計咁樣嘅。槍型嗰隻啦，槍型嗰隻嘅話，其實就係會有呢一個2440個牛頓米啦。咁啊最大可以達到 M42嘅螺絲嘅。咁至於D handle 嗰隻啦，再會再犀利啲。咁啊最高扭力係去到2711嘅牛頓米啦。咁啊最大係可以達到 M48嘅螺絲咁樣嘅，係啦。好啦，咁啊今集回應觀眾或者嚟到呢度先，我哋翻返去。
開箱。好啦，咁啊翻嚟啦，我哋2024年先回顧一下啦。我哋大丈夫咧就成為咗 Milwaukee 喺香港第一個，亦都係唯一一個嘅 Red Zone 啦。咁我哋10月份咧有舉辦過一次嘅官方嘅交流活動啦。咁入邊帶咗好多2025年會推出嘅新機喺現場俾好多朋友試玩啊、介紹啊，亦都聽咗好多用家嘅意見啦。咁啊想再知道多啲新機咧？咁啊，大家記住要 keep 住留意我哋大丈夫嘅 channel 啦。咁我哋2025年咧唔同嘅節目咧會為大家繼續開箱。咁啊24年底咁啊仲有冇新嘢咧？其實都有啲新機推出嘅。咁啊上次有介紹過啲扳手啦。咁啊最後年底啦，最隆重登場咧，我哋想介紹咧就係電池啦。咁啊咧佢喺24年底啦就出咗呢個 Forge 嘅電池，會見到有3個容量嘅。首先係有呢個6.0嘅版本啦。8.0嘅版本啦，同埋12.0嘅版本嘅。咁啊，除咗容量啊、重量可以講之外咧，最特別咧就係先講佢最入門嘅6.0電池咧，其實已經等於以前 High Output 12.0嘅功率㗎啦。咁但係你對比個體積咧，唔使磅你都知道會爭好遠嘅，係啦。咁另外啦，咁啊再去就去到8.0啦，容量升級啦。咁跟住去到12.0咧。佢呢個嘅功率咧，對比起以往嘅 High Output 12.0咧，佢嘅功率咧係再提升咗50%嘅。咁啊，變相佢嘅重量亦都比以前 High Output 嘅輕咗啦。咁變相輕咗、細咗，功率仲大咗嘅。咁啊，當然你講到新嘅電池啦，亦都會有新嘅叉機出場。當然你用翻佢以往嘅 M11嘅叉機咧係叉到嘅。咁但係新嘅叉機有啲咩特別咧？佢咧係一個超級快叉嚟嘅，用呢個6.0嘅電池去計啦。如果你將呢個電池擠上去叉電咧，15分鐘啫，就可以叉到80滿噶啦。咁我相信你食完個 lunch 翻嚟咧，已經係叉爆咗嗰個電池可以用噶啦。咁如果你去用到8.0同埋12.0啦，咁你會見到咧8.0嗱，我哋俾大家睇睇呢度嗱8.0咧。呢度有寫一個 Cool Cycle 嘅一個標誌嘅，代表啲咩呢？就代表咧佢哋可以運用到呢一個叉機，其實叉機呢度都有寫嘅，叉機呢度都有寫，係啦，唔知鏡頭睇出，都係一個 Cool Cycle 嘅一個技術。咁你變相呢，你叉電嘅時候咧就唔會驚咁易 overheat 啦，亦都可以冷卻少少個電池啦。變相呢，叉得快，亦都冇咁易 overheat。咁呢個咧就係佢今次新推出呢個 Forge 系列嘅電池成套嘅一組啦。咁啊更加緊要咧，其實你可以睇到依家啲大牌子嘅趨勢咧，就係佢再出一啲勁啲嘅機啊，或者勁啲嘅電池咧，唔會再喺個伏數嗰度改變，即係唔會話又要出40伏啊，咩64伏啦，全部都係 keep 翻喺18伏嗰度。咁個好處咧就係舊嘅電池、新嘅電池、舊嘅機、新嘅機，全部喺晒同一個 level，可以向下兼容。咁啊，為晒各位師傅嘅荷包着想啦。好啦，咁啊，跟住去到博細 Bosch 嘅環節啦。咁啊，先回應翻觀眾嘅問題啦。咁啊，第一題問到就係關乎到一個新機嘅，咁就係問到一個 Bi-Turbo 版本嘅吸塵機啦，會唔會喺香港引入？因為佢見到喺其他國家咧已經開始有公佈啦。咁我哋有問過香港官方，得到嘅答案咧係會有嘅。咁我哋得到嘅資訊咧，嗰部機嘅型號咧就係呢部啦 GAS18V12MC 嘅。好啦，咁我相信咧嚟緊2月份嘅經銷會咧，我哋會見到呢部機嘅真身啦。咁到時候咧可能會有更加多嘅資訊，但係我哋初步得到嘅資訊咧就係幾樣嘢，就係佢用咗 M-Class 嘅濾網啦，咁佢嘅過濾效果咧會進步。咁另外一個 C 係 stand for 咩咧？就係一個自動清潔濾網嘅功能。咁啊，大家每一次用完咧，佢會自動清潔咧，你嘅效能啊、壽命咧都會提升嘅。咁另外大家都會好關心到容量會比10L嘅絕對會多咗啦。咁啊，同樣都係乾濕兩用嘅。咁啊，大家唔使驚有水有塵嘅時候唔可以一齊用啦。咁啊，仲有最緊要，因為咧大線款咧有一個好吸引嘅功能，就係連動功能，就係你開部電動工具嘅時候咧，個吸塵機自己會開嘅。咁今次呢部無線嘅版本咧，相信都會將呢個功能帶入嚟。咁但係實質係點樣操作，到時候先知道。咁啊，最後價錢啦。價錢咧，我哋相信咧，暫時粗略估計會落喺4000蚊上下不等，咁唔係 final 嘅。到時嚟到咧，再同大家公布最新嘅資訊。好啦，咁啊，跟住嘅一啲觀眾留言咧，就係一啲開箱要求嚟嘅，就係攞機啦。咁或者我哋書面語我哋叫收邊機啦，正名。咁就係呢部 Bosch 嘅18伏嘅呢一部。
GLF18V-8，嗱，俾個 top shot 大家睇下呢一部攞機咁啊！大家有啲朋友都想開箱嘅，咁其實咧如果大家係佢嘅 fans 咧，可能都等咗呢部機等咗好耐㗎啦。因為咧，我個人計嗱，先講少少舊嘢俾大家聽下。其實咧，個人計咧，佢呢部12伏咧，其實都出咗好耐。咁但係其實我個人嚟講咧，都比較中意嘅。點解咧？就因為呢部12伏嗱，如果我哋打平睇咧，佢呢個位咧，其實係一個虎口，你嘅手咧係一個我哋覺得叫做人體工學嘅操作上非常方便嘅設計嚟嘅。當你去收邊嘅時候咧，你咁樣一個虎口咁樣推住咧，一路又壓住個機啦，其實個感覺咧就好舒服，好舒服嘅。咁啊力度細啲啦，咁啊相對，但係當然亦都係安全少少啦。咁啊，但係個亦都係有佢嘅問題嘅，因為佢呢部咧係裝唔到倒尺啦。咁變相咧，如果你係想喺中間塊板嗰度咧，我哋叫攞條坑咧，你就要土法煉鋼，自己做一啲槽啊，或者一啲磅尺啊、倒尺喺度附近咧磅住佢嘅。咁呢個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咧就始終係12伏，咁嘅效能係會細少少啦。咁變相咧佢嘅耗電量咧亦都高嘅。咁如果我記憶咧就係如果以往可能收幾塊，我諗3-4塊400尺板，你當一塊板8條邊收晒，我諗一嚿電已經冇晒㗎啦。咁你好快就會需要可能擠好多電池喺度啊，或者一路叉住一路用。好啦，咁啊變相咗咧，咁啊呢部12伏以後咧就18伏呢部咧就好多朋友會等咗好耐啦。咁啊先我哋都同大家開箱講下有啲咩好處或者唔同咗啦。咁啊大家當然會，如果要同等效率對比咧，就一定會對比大線嘅款式嘅，係咪？大線嘅款式嘅。咁啊當然咧，我覺得第一個咧就係揸手位啦，因為咧係啦嗱，你見到呢度一個好好嘅揸手位，冇嘢頂住嘅，冇嘢頂住嘅。咁但係如果你大線款式咧，係啦，咁譬如你呢部舊嘅大線呢個款式啦，如果你揸呢邊咧，係啦，嗱俾幾個 angle 大家睇下，揸呢邊咧你會揞住咗嗰隻手，咁你冇咁順或者揸唔實部機啦。呢一邊咧亦都係有個倒尺位喺度咧，你都會揞住，同埋呢度有線位咧，你嘅線咧好易翹到隻手咧，其實就變相有危險嘅地方喺度嘅。咁點解揸手位對於一個攞機咁緊要咧？除咗舒唔舒服以外咧，就因為攞機咧，我哋成日講攞機咧，其實係一個非常危險嘅工具嚟嘅。咁但係點解咁少人講咧？就因為我哋攞機，我哋成日講最危險地盤10大危險工具之首磨機咧，因為佢轉速好強。咁但係其實攞機嘅轉速咧，比起磨機係更加強嘅。我哋以一般為例啊，磨機嘅轉速咧，大概萬零轉啦，或者1萬轉到啦頭。咁呢部攞機嘅轉速咧係3萬轉嘅。咁你喺轉速上咧，其實危險過磨機好多好多。咁只不過第一冇咁多人用攞機，第二就係因為攞機冇咁多危險嘅操作，唔似得磨機咁樣啦。大家可能揈嚟揈去好多個危險嘅動作示範，咁佢嘅危險咧就比較少人去留意得到。咁但係如果攞機咧，你冇辦法壓實佢咧，你唔想揈咗出嚟咧，其實呢個轉速咧係你手指都可以冇埋嘅。咁所以連帶住你如果好揸手可以壓得住啦。另外咧，呢部機講起安全啦，佢揈落去咧，佢係有一個 drop control 嘅。當你一跌落去嘅時候咧，佢部機係會自動停機嘅。咁呢個咧都係呢部18V 呢部機嘅一個新嘅功能，咁令到你操作上係會安全一啲。咁另外一定要講咧，就係你見到佢呢部機啦，嗱呢度當然有吸塵啦，呢度有吸塵，係啦，呢度俾大家睇下呢度。罩呢度有吸塵，咁同埋你喺罩咧見到呢個位咧係開口嘅。咁點解係開口咧？就係其實佢好強調呢部機咧，佢哋官方好強調呢部機咧個散熱功能咧係花咗好多功夫喺度嘅，散熱嘅效果係做得好好嘅。咁點解散熱咁緊要咧？嗱，大家我諗一諗會諗到就係散熱你部機嘅摩打嘅負荷會細啲啦，冇咁易燒窿摩打啦。第二咧就係如果大家有做開木工咧，當大家去用嘅時候咧，如果你係長期壓住喺一個位啦。因為你嘅高溫咧 keep 住轉動去摩擦嗰塊板咧，係有機會有燒窿嘅情況嘅。咁啊燒窿咗就係最大問題就係美觀嘅問題啦。因為你做收邊機就係想部木工做得靚啊嘛。咁你燒窿嗰塊木板咧，你會見到黑咗一笪嘅。咁亦都可以減少呢個咩機會發生。咁所以呢部就係今次呢部攞機嘅，除咗效率啊、安全啊，亦都係一啲美觀上嘅考量等等。咁就係呢部 GLF18V8可以俾大家睇睇啦。好。
好啦，咁啊，同大家開完箱，我哋回顧下 Bosch 2024年有啲咩好東西啦。咁其實我哋有介紹咗好多新機啊，今年出咗個新機啊，喺啲機科度，可能一啲原藝系列啦，年頭介紹。咁啊，年中可能我哋都有介紹過一啲GDR 18V20C 啦，嗰部新嘅電批啦。咁其實咧，大家可能喺市場上比較多人忽略咗啦。其實博世喺今年咧出咗好多新系列嘅測量產品，其實佢嘅測量產品咧一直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啊，今年咧仲多咗好多嘅機款，咁啊可以同大家簡單講下啦。咁其實大家可能最知道咧就係呢一部GMS。咁其實有兩部嘅新嘅長體探測儀，一部係 GMS 123啦，一部係 GMS 12027嘅。咁啊，主要嘅分別咧就係探嘅物料會多咗啦，深度唔同咗啦。咁但係咧，我哋叫呢啲做平民版嘅長體探測儀，咁啊多咗一啲中間位去 mark 啊等等。咁其實咧都有同大家開箱過。咁但係反而咧，可能想同大家講多少少咧，我覺得有一款機咧係好好嘅，其實都好受我哋一啲客人歡迎嘅，就係呢部。我哋叫新嘅工業用內窺鏡，咁我哋以往賣嘅版本咧叫 GIC 120，咁咧今年呢部新嘅機咧，其實喺2月份我經銷會一見到咧，我已經非常中意啦，咁啊好快一有貨到咧，我哋即刻攞咗翻嚟俾大家，咁佢出咗兩款嘅，一部咧就係 GIC 423，一部咧就係 GIC 527，咁啊分別係邊咧？就你最簡單一睇咧，呢個就4寸 mon， 呢個就5寸 mon， 第二咧就係呢一個係影相嘅啫。527呢一部咧係可以拍埋片嘅，咁啊呢個亦都可以擠埋內置嘅 SD 卡，因為你拍 video 咧，你需要嘅容量咧要求就多啲。咁但係當然兩部咧，嗱呢度有條款啦，可以配原本係跟一條 1.2m 嘅鏡頭嘅，咁當然你可以另配咧就有一條3m嘅管咧，就放你一啲更加長嘅探測去用嘅。咁呢個管咧特別要講就係佢係一個 IP 67嘅等級嘅，咁係幾乎係頂級嘅防水防塵等級噶啦。咁啊佢上面有呢個燈啦，咁啊唔使講一定係高清嘅。嗱呢度睇係一定係高清嘅。咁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咧就係，你有啲咩咁高科技咧？你揸支鏡頭佢新啫嘛，你測耳屎嗰啲都係咁噶啦。咁其實唔係嘅，佢呢個管咧，嗱大家可以睇到，大家睇畫面，其實咧我而家咁樣揈嚟揈去咧。其實佢有一個係 auto up， 或者我成日叫佢做 always up 嘅一個功能，就係無論你喺個管點樣轉彎啊，伸嚟伸去咧，你嘅視覺、你嘅畫面咧，永遠都係向上嘅，你就唔怕一路做檢查嘅時候咧，你會 lost 咗你嘅視覺同埋嗰個睇緊邊度嗰個問題。呢個功能係好有用嘅，係啦，咁你可以影低相啦、拍低片啦、做翻 reference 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部機咧，其實好值得各位去留意。冷氣啊、水喉啊、電纜啊，甚至乎簡單如一啲維修，可能你假天花做一啲探測，睇下有冇老鼠曱甴啊，啲探測你冇可能逐格去睇噶嘛。咁呢一啲儀器咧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工作上咧更加輕鬆、更加安全、更加穩陣嘅。好啦，咁啊上集我哋冇提到嘅 Works 係咪年底冇咩新動作咧？咁啊其實就唔係嘅。咁啊佢喺年底咧出咗一部新嘅王牌電批嚟嘅。咁啊型號係 WU298D 液壓起子機啊，佢嘅正名係。咁啊點解有咩特別咧？其實佢今年咧都出咗唔少嘅電批嘅，大家可能如果會知道啦，有一部新嘅 12V 嘅新版本 WU132X 啦。咁另外咧仲有一把輕巧版本嘅電批 WU292DS。咁其實咧呢一啲新機啦，都可能喺扭力上啊、短身上啊、輕身上咧有啲進步啦。咁點解特別要講年底呢部我哋叫王牌咧？因為呢部新嘅電批嘅進步咧就唔係頭先嗰啲嘢啦。佢嘅改變咧，特別改變咧就喺呢度啦。係講緊佢係液壓起子機，係講緊成個結構咧，同以往我哋用緊嘅電批咧係唔同嘅。咁啊，以往係用金屬入邊做一個撞擊啦，呢度咧係用咗一個液壓嘅技術嘅。咁啊，液壓技術咧帶動到咗幾樣嘢有唔同，喺個震動方面啦，喺個精準方面啦，效果最顯著咧就喺個音量、噪音方面嘅改變咧係非常之唔同嘅。咁到底實質有幾唔同？咁我哋咧都會嚟緊拍一個詳細嘅開箱實測俾大家睇，咁所以大家記住 mark 實我哋25年1月會為呢部298D 咧拍一個詳細嘅開箱實測。
好啦，咁我哋回顧下2024年 Watch 黑市有啲咩新嘅動作啦，可以同大家睇睇。咁其實咧，今年可能最矚目、最受大家歡迎咧，就係升級版嘅吸水吸塵機，就係由以往嗰部 WU036咧升級咗做 W037。咁啊，針對036嘅一啲缺點啦，再改進咗喺應用上啊、效能上啊、容量上咧，都非常之好噶嘛，好受大家歡迎。咁其實咧，佢又出一個038嘅家用版嘅，咁但係礙於我哋檔期嘅時間咧，就冇辦法拍一個開箱俾大家睇下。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再自己上網睇多啲資訊啦。咁另外可能年中仲有出一部 WU500嘅新嘅輕巧老虎鋸啦。咁其實都係比起舊版本咧輕好多嘅把老虎鋸。咁啊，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再睇睇。如果講 Watch 啦，今年入邊咧，我最中意嘅工具咧就係呢一部。WU093啦，呢部咁嘅暴風槍，輕巧細部嘅暴風槍啦，咁我哋都有同大家開箱實測過嘅，因為咧其實好多客戶都反映翻俾我聽咧，意想唔到啊，原來咁細空間有啲吹風槍咧，原來係咁好用嘅，咁同埋個價錢啊、風力啊、功能上面咧，我覺得都非常之親民，咁啊就算你自己揸喺台頭咧，我嚟吹下 keyboard 咧，都非常之好用。咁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支 W093，咁啊唔知道各位用戶啊、各位朋友今年最欣賞 Watch 邊一部啦？因為咧今年啱啱年底咧 Watch 嘅官方人員都咁啱嚟過香港，同我哋都交流咗一段時間嘅，咁啊都話有機會睇下有冇機會上去江蘇嗰個廠去同大家睇一睇啦。咁啊有咩想問啊、想講啊、想反映或者想睇 Watch 咧，或者今年你最中意咩機咧，都喺下面同我哋講下嘅。好啦，咁啊翻嚟手工具啦，咁又嚟到癲出場嘅時間啦。咁啊年底24年年底咧就冇話攞太多嘢，咁啊攞少少嘢翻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呢個咧就係最新出嘅盒仔啦。咁啊盒仔咧其實你唔好睇到盒仔有咩用，其實咧喺我哋做裝修啊、工程啊，好多朋友咧或者 DIY 啦，盒仔係好有用嘅，因為經常有啲螺絲啊、絲帽啊、戒指啊、零件嘅嘢咧。一用完擠低咧就唔見咗，又或者揞住個褲袋啊、揞住個工具袋咧就整穿佢嘅，咁所以變相呢啲零件細盒仔咧就好有市場。咁呢一個咧有啲咩特別之處咧？點解特登要攞出嚟講咧？嗱，先分開睇啦。佢一買係3個嘅，係啦3個，咁3個你打開啦。嗱，佢一個3個格啦。咁當然好多人就話我唔要個格，係啊，我知你唔要個格。嗱，咁就可以唔要個格噶啦。咁你就可以長啲螺絲啦，呢個可以擠啦。咁你擠翻咗落去之後咧，呢3個咧係可以合體嘅。咁合體嘅方式係咩咧？嗱，佢兩個可以打橫並排咁合體啦，係啦。咁你可以3個拼埋一齊啦。又或者咧，佢兩個咧可以咁樣兩個頭咧合埋一齊，係啦，咁樣。咁你再買，當然你再買多 pack，你可以一路咁樣組裝上去啦。咁啊成為你需要嘅嘢啦。咁呢個組裝咁樣合埋，除咗冇咁易唔見，仲有啲咩好處咧？其實咧，你睇到大呢個盒咧，呢度係啦，睇下俾鏡頭睇下先。呢度有啲磁石嘅，咁啊磁石又係大家最中意啦。你可以吸喺一啲位嗰度嘅，係啦，啊大家可以睇到啦，吸喺啲位嗰度，啊俾鏡頭睇睇啦，係啦。咁咧就方便你有啲位置可以鐵櫃啊、鐵架嘅時候咧，可以將啲零件咧附住喺上面，咁啊唔驚連個盒都唔見埋。咁呢個係一個大 size 嘅，另外佢係一個細 size 嘅。咁啊細 size 咧3個加埋都係一隻手掌咁大嘅啫。咁啊有啲唔同啦，佢就係附一個磁吸貼俾你，係啦。咁你自己咧就貼翻個蓋嗰度去決定你需唔需要個磁吸功能，唔需要都唔使貼嘅，因為大嗰個咧佢就擠埋喺後邊。咁另外細呢個咧就冇再分隔啦。好啦，咁另外話呢啲除咗基本嘅啲儲存盒零件應用之外咧，佢入邊咧其實有好多細嘅技術，大家可能唔知。其實佢呢個位咧係用一啲密封劑嘅。咁點解用密封劑咧？就係防止啲水氣入去，因為有時啲螺絲你唔係話日日用噶嘛，有啲特別螺絲可能有啲 M 幾唔係次用，咁你會擠一段時間。咁佢密封咗咧，就防止啲水氣啊等等咧減少生鏽嘅機會啦。咁另外啦，呢個膠邊咧。係啊，大家睇個膠邊，其實咧佢就有一個夜光功能嘅。咁呢個夜光功能咧就方便你喺漆黑嘅工作環境啊，或者夜晚開工嘅時候咧就唔驚零件連埋個盒唔見咗啦。咁你就可以方便揾到佢嘅位置啊。當然我就唔建議你話我嚟當電筒用嘅，咁啊純粹可以提示你佢個盒嘅位置喺邊度。咁啊大家可以因應翻你自己需要啦，買大盒定係細盒。
好啦，咁跟住要講咧就係 Youtuku 啦。如果大家有記得上一集咧有提過佢嗰個兩用葫蘆柄咧有入選呢個金點設計獎嘅最佳設計獎嘅，咁但係咧啱啱公佈咗結果咧就係未有得獎嘅。咁但係 anyway， 我覺得佢入圍咧已經好犀利啦。咁啊希望繼續努力啦。咁啊至於佢年底我哋又攞啲咩新嘢翻嚟咧？咁啊年底啊喜慶感重，我又攞一個比較似收藏品或者人哋帶住喺身嘅隨身小工具咧翻嚟嘅。咁呢度見到呢個咧，佢叫做 Youtuku 啊 close up 少少 Youtuku 鈦合金小工具係啦。咁你見下咧，其實好得意嘅，兩隻色咧亦都好好睇。嗱，一隻咧係叫做石洗色啞啞地嘅銀色啦，另一隻咧就係啞金色嘅。咁啊低調得嚟咧都有啲風格啦。咁另外咧下邊你會見到一個叫散繩嘅編織啦。咁啊一個就純黑嘅，一個咧就有少少迷彩。咁啊綁咗落去呢個感覺咧就即刻再靚仔咗好多嘅。係啦，咁呢個鈦合金小工具，咁你話小工具有啲咩用咧？咁你可以睇到嗱，首先由頭開始，我攞一個俾大家睇下。嗱，個頭開始，係啊，close up呢個頭，呢度咧係一個少少地好似一個鏟咁樣嘅。咁當大家要鏟起一啲嘢嘅時候，可能一啲膠紙啊、膠積啊等等嘅時候咧，呢個咧你就可以壓住嚟咁樣去啦，攞嚟用。咁另外咧呢度，可能大家有啲人都想像到啦，大家可能想像到呢個位有啲咩用，即係開瓶器啦。係啊，大家最中意飲啤酒啊嘛，飲啤酒你呢個一卡咗落去，咁一開就得啦。嗱，我依家特登唔開嘅，因為支酒唔係我嘅。係啦，咁一開咁就得噶啦。係啦，咁呢個位咧就係防滑嘅，俾你可以咁樣扶住，咁樣撬起啲嘢或者開瓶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防滑線手嘅設計。係啦，咁另外呢個位咧，你會見到好得意嘅，呢度寫住6.4，係啦，6.4有個數字喺度，有個數字喺度。其實咧你可以加個批嘴落去，係啦，加個批嘴夾住咧，你可以當一個螺絲批嚟用。咁啊緊急嘅情況下就好好用嘅。係啦，俾大家睇下示範下，求其攞個螺絲試下啦。咁咧你就可以咁樣綁實佢啦，咁樣扭啲螺絲啦，係啦。咁啊當然會比較慢少少啦。咁但係我哋呢啲叫救命嘅工具啊。好啦，咁你見到我下邊咧，嗱換隻色俾大家睇下，換咗呢隻金色俾大家睇。咁咧下邊咧你見到咧仲有兩個嘅，一個 size 咧係4.5，一個係3.4。咁呢個咧就專係俾單車愛好者用啦。佢就係放你個輪圈咧去收緊或者鬆嘅時候咧，嗰個 size 嚟嘅。呢兩個咁你碌咗佢咧，你個碌撐住嗰兩個碌嗰啲咧，你可以咁樣鬆開或者拉緊佢。咁啊呢啲可能特別單車愛好者咧就可以 keep 一個喺身啦，因為呢個輕巧，你扣住喺身啊或者扣住喺鎖匙咧都非常之啱使嘅。咁咧大家如果有細心留意啦，今次呢支 Youtuku 嘅鈦合金小工具咧，佢後面有寫住 Made in ORA， 咁 ORA 係講緊咩咧 ？ORA 咧其實就係一個做好多鈦合金車架嘅公司，咁佢哋喺單車嘅界別咧做鈦合金車架咧就非常出名噶啦，好多好貴好靚嘅車架咧都係佢哋公司做，所以今次咧呢個鈦合金嘅工具咧都有品質保證。係啦，咁個包裝咧我就特別要讚，我睇好少見到賣工具嘅包裝係可以咁靚，係啦，你見佢好似純真空設計咁樣。咁我相信咧 Youtuku 咧下年應該都有唔少嘅新產品新動作，咁大家密切留意 Youtuku 呢個牌子啊。好啦，咁啊跟住咧要講嘅咧就係愛心樂年底新翻嘅一個電動工具配件，一個90度轉向批嘴接駁頭。咁咧呢啲接駁頭咧可能大家坊間都會見過唔少啦。咁呢支有啲咩特別咧？咁啊，先俾大家睇下個外形啦，都好靚仔。其實摸落去個質感就好好嘅。咁啊，先講呢個頭先啦。我哋由頭開始講起。嗱，咁我拆翻出俾大家睇。好啦，咁啊呢個頭咧就係依家好興嘅一個單手入批嘴嘅一個設計啦。嗱，我依家個批嘴，一拍落去咁就得噶啦。咁就唔使以前咧兩隻手咁樣拉起啊，再套入去。咁拆咧佢就唔係向前掹嘅，佢係向下掹嘅。向下掹咗咧就鬆咗咧，你就可以掹出嚟啦。係啦。咁跟住咧，呢個轉向咧好特別嘅。嗱，你可以睇到咧，只要你將呢個柄撳實呢個掣，嗱，俾個托索撳實呢個掣，拉落去之後咧，你呢個頭咧係可以轉向嘅，係啦 ，OK， 係可以轉嘅。咁你就有多個好多嘅角度咧，可以喺嗰支電批嘅時候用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呢支柄咧就係俾你輔助作用啦，俾你用嗰支電批輔住呢個窄位空間用嘅時候，咁咧佢有幾個角度可以俾你校嘅。嗱，你見到依家成一個90度角啦，
咁你亦都可以成一個45度角啦，又或者收晒，咁你就可以喺幾個角度咧去扶住呢支嘢去用啦。好啦，咁呢支柄咧，咁除咗可以多個角度咁樣用之外咧，佢就一啲空間都唔會嘥嘅。當你扭開呢度咧，佢係俾你收納一啲短嘅批嘴嘅，係啦，扭開咗啦，一支、兩支，咁你計埋呢度咧就3支批嘴咧，你可以一支嘢攞帶埋出去，咁啊以備不時之需嘅。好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示範一下啦，攞啲電批。好啦，插咗佢啦，你會見到咧，嗱雖然咧我哋依家坊間呢啲電批已經好窄啦，咁但係更窄嘅空間都會有存在咁，咁所以咧，其實你可以睇到咧呢度咧，佢支短咗嚟咧，你鏡頭可以睇到，嗱上面鏡頭，希望你睇到啊，唔計個批嘴咧就大概係2寸度嘅啫，計埋嗰個批嘴咧都係2寸半度，咁啊變相呢啲好狹窄空間咧，你都可以用得着，係啦，咁你應用上面有幾樣嘢要注意啦，就係頭先特登俾你咁多個角度校，譬如話收翻啦，你可以校嗰個角度啦，俾鏡頭睇。當你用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就係你要扶住嗱個鏡頭咁樣睇，兩個鏡頭睇到扶住，咁佢就可以應用噶啦，咁佢就會將個力量透過呢個轉彎咁樣傳輸咗過去啦。好啦，咁第二樣要注意嘅咧就係佢說明書有講嘅，你要睇包裝，所以我建議大家成日都要睇包裝。係啦，佢呢度有講嘅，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可以承受嘅牛頓米咧係504寸per磅，咁即係唔識計，咁即係咧咩咧56牛頓米嘅啫，係啦，56牛頓米，係啦，56牛頓米。咁另外咧就係佢有限嘅轉速咧，就係2000轉per minute。咁啊最大咧，希望大家都係用翻18伏機去用，因為始終佢一個咁細嘅結構咧，喺啲窄位嗰度去用咧係冇辦法承受太大嘅扭力嘅。咁但係窄位嚟講，大家都唔好用咁猛嘅火力去上螺絲，咁所以咧一般情況咧都夠晒用噶啦。咁我哋假設呢個咁窄嘅位入邊有螺絲要上啦，好似我哋依家坊間新出嘅啲衝擊批咧，都未必夠細啦。嗱，已經唔得啦，已經唔夠窄啦。呢度一橫唔夠窄，咁咧我哋就可以應用呢啲啦。咁應用呢啲咧，咁你呢度咧就可以開頭先45度角嗰個輔助器。係啦，咁你就可以多個位去扶住，唔使咁樣捉住支柄，你就有多個位咁樣捉住。係啦，又或者打橫少少俾大家睇下。係啦，咁你就可以咁樣上螺絲。好，咁變相咧，愛心樂今次新出嘅呢支嘢咧，因為多埋呢一個輔助柄啦，變相係你一啲又深又窄嘅位咧，你都有好多萬變嘅應用可以用得到，唔怕咧有好多死位你係克服唔到啦。好啦，咁啊，今集咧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咁啊，2024年咧亦都差唔多啦。咁我相信啦，咁多位啦，同大丈夫一樣嘅，今年係唔容易嘅，覺得唔容易嘅。咁啊，慶幸今年亦都有大家嘅支持啦。咁我哋喺今年啦都達成咗啲成就啦。咁我哋5月份啊，成為咗呢個 Milwaukee 嘅 Red Zone 啦，香港唯一一個，亦都係第一個啦。咁啊，6月份有同博世搞個家居展啦，都好多客人過嚟支持我哋啦。咁我哋亦都代理咗一啲新嘅牌子啦，同譬如呢個 Utuku 啦，我哋今年第3季尾同呢個新牌子合作，咁啊希望一齊再將手工具嗰個市場做大做好啦。咁一個好犀利，我哋自己都覺得真係好欣賞佢哋嘅一個香港牌子啦 ，TMS Size 啦，佢哋做咗好多好有價值嘅工裝褲啊、工裝衫啊，去嘗試喺香港呢個咁痛苦嘅市場去推出嚟啦。咁佢哋嘅創辦人啊，同時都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嘅。咁我相信有買過或者有上嚟試過嘅朋友啦，都好感受到嗰種工裝嘅熱情細緻喺度。咁啊，去到年底我哋都代理咗一個老嘅牌子，好老嘅牌子。咁啊，性價比都好高嘅，可能大家都有發現到嘅。我哋都擠多咗好多貨喺度，就係 PostKit 啦。一個台灣嘅老牌子，其實有好多性價比好高嘅工具啊、儀器啊、電錶啊等等。咁有啲新嘅產品呢，我哋都靜靜雞擠咗喺門市，或者又拍過啲 shot 啊、啲 views 俾大家睇下。咁譬如好似呢部測距儀就係其中一款好熱賣嘅東西。咁啊，嚟到最後都要可以同大家講埋，我哋一直都未同大家講嘅，其實我哋大丈夫呢，喺今年第4季最後階段咧，正式咧成為咗香港 3M 嘅個人安全解決方案嘅認可經銷商。
咁啊，嚟緊25年，我哋陸續引入緊一啲新嘅 PPE 產品啦，可能啲眼鏡啊、安全帶啊、工具繩啊等等啦，希望可以一啲新嘅產品幫到大家去工作嘅時候可以更加安全啦，亦都少啲勞損啊等等。咁啊，再多嘅嘢呢，都比唔上，就係多謝大家今年嘅支持啦。咁我哋就25年再見咁多位，有咩願望，有咩想講，想同咁多牌子講呢？歡迎喺下邊留言，咁我哋25年再覆返大家。Ciao。大丈夫位於觀塘雲富廣場嘅分店已經開咗啦，各款各樣嘅電動工具牌子、小型工具齊集喺呢度，歡迎大家任試任玩。有咩五金工具問題，歡迎大家上嚟7樓問下我哋㗎。好啦，我喺度咧要再次多謝一直以嚟嘅觀眾啦、顧客啦，你哋嘅支持同鼓勵咧，成就咗我哋大丈夫咧可以開到第一間分店。咁希望日後咧可以再同各位觀眾啊、顧客啊或者品牌一齊成長，我哋再做好工具呢一塊。咁啊，期望喺觀塘店見到大家，多謝各位。大丈夫，大丈夫。